Hello， 大家好。咁今次又翻到嚟呢 Pokemon 嘅 Master 啦。咁今次将会讲下咧，就系呢 Pokemon Master 入面咧，边只虫比较劲啦，系啦，边只虫比较劲嘅，即系手抽嘅推介咯，可以当系。咁啊，日本评价网入面咧，佢有三个嘅推介嘅，系啦 ，SS 级嘅。咁我净系讲 SS 级啫，今次。咁啊，有一只系木手工啦，我哋揿入去呢个图鉴度睇，呢度有一睇嘅图鉴，系啦。咁啊，五星嘅木手工啦，就系、是、呢个位啦。然之后就系其中一只我都有嘅，就系、是、好好彩嘅黑老加系边啊？啊喺度，黑老加喺隔篱啫，原来 OK。然之后仲有一只系夜巨人啦。呢三只咧就俾人话系 SS 级嘅。咁其余嗰两只我唔知啦，我净系讲呢个黑老加先嘅啫。黑老加先啦，我哋先讲。咁啊，呢度就睇唔到住嘅。我俾大家睇下我哋黑老加嘅情况啦。咁啊，揿入去队伍啦，之后揿编制队伍，咁啊 ，Hello 加，好，即加，好，咁啊，讲一讲呢一只嘅 Hello 加个强劲之处系啲咩啦？咁啊 ，Hello 加嘅强劲之处咧就系咧佢个特攻都好出色啦，特攻出色，然之后有一招最特别嘅一招全体嘅技能啦，系啦，全体技能大声咆哮，威力就系39啦，命中就系95。基本上咧好少可会唔中嘅，真系，即系你讲对比 Pokemon 回合制嘅，即系。即正常嘅回合制嚟讲咧，95佢呢个95系正常嘅95啊。咁啊，全体技能啦，系啦，非常之好用嘅，推主线啊，打素材都非常之好用。一阵俾大家睇下打素材嗰个威力系点样啦。然之后另外咧，佢系有得用，有得 mega 进化嘅，系啦 ，mega 进化就系用呢招嘅技能啦。呢招系佢嗰招队长技啊，我唔知呢招叫咩技吓，总之大技系啦，大技。就系呢招我自波动啦，160攻嘅单体技能嚟嘅。咁啊，160攻相当之高啦，系啦，基本上中我呢招咧，唔死都起码打三分一倒噶啦，我谂系三分一倒，除非你打系超难打嘅关卡啦，否则嘅话呢一招都可以打三分一或以上嘅，甚至可以秒杀嘅。好啦，然之后就睇下嘅就系另一招啦，要害攻击啦，要害攻击就系能够增加自己嘅 CT 率啊，即系爆击嘅几率啦。咁呢度唔特别讲啦。咁爆击几率大幅提高，即系加两级啦，两级嘅命中要害嘅几率。好，咁其实三招嚟讲咧，最冇乜用就系咬住啦，因为比同佢嗰、那个。同佢嗰个数值唔系好吻合，因为佢攻击199，特攻227，系啦。咁啊，理论上黑老加多数都系玩特攻嘅，咁所以咬住其实比较冇乜用。咁但系咧，当然都有好处啦，都有好处嘅，就系、是、对方如果系减咗你特攻嘅话咧，咁你用咬住都可以嘅。咁虽然咧，如果你有大声咆哮咧，当然系用大声咆哮为首选嘅。好，到 mega 进化咗啦，咁有得睇 mega 进化嘅。好。mega 进化呢度都有一睇嗰个数值嘅分别啦，数值嘅分别就系特攻高啊、速度高同埋防御高我10嘅。好啦，咁呢度唔系特别嘅地方，特别嘅地方在于咧佢两招技能变咗啦，一招就系大声咆哮变咗一技，第二招就系恶之波动。咁啊，恶之波动系一招单体技能嚟嘅，95威力系都算几高嘅，作为一招普通嘅技能嚟讲啦，系啦，虽然佢消耗要三格嘅能量啦，但系都算系几出色嘅，系啦。当然冇呢招86咁劲，但系 mega 进化咗之后咧，呢、這个单体技能强咗咧，系的确嘅事啦，系啦。咁所以呢一个嘅黑老加俾人画劲嘅地方啦，呢度就会示范一次俾大家睇啦。好，咁啊，多数都要配合呢一只名医嘅。咁呢一只名医其实系一个神级嘅 support 啦，你可以当系。咁点解我话佢一隻神级嘅 support 呢？因为佢有一招系特攻强化之啦，特攻强化之系一个可以加全体特攻嘅技能，好适合配呢一个嘅黑老加嘅。另外一招有呢招叫做依鸣惊人，可以增加三条招式嘅计量槽啦，即系加三个嘅能量啦。基本上加三个能量其实已经系封晒顶啦，佢最多四个，你加三个咧，其实都已经四个满咗噶啦。好。除此之外呢，其实君主蛇我觉得都唔太特别㗎啦。即多数呢君主蛇都係玩一个防御形态啦，帮人 support 嘅。好。而另外一隻呢煤炭龟咁啊，唔特别讲呢，煤炭龟都係求其放出嚟啫。咁我主要揀煤炭龟嘅原因呢，係因为佢有招火花係一点能量㗎啫。你就睇。啊，一点能量。咁只要你出咗一招技嘅话呢，咁呢一个大技呢就会 CD 一回合啦，係啦。
咁基本上咧系好快就开草老大嘅，然之后再开咯。我就系睇中呢一点，我先拣呢只煤炭龟啦。OK， 好咁啊，依家打一次俾大家睇嗰个活动啦。其他区域打一次呢个强化修炼俾大家睇呢个黑老家嘅屈机之柱。同埋可能有啲唔顺手啦，因为我用即系嗰个手机放落个电脑度，然之后再用滑鼠玩嘅。OK。咁如果用手玩系快好多嘅，首先就系将呢个君主蛇嘅特攻技全部加晒，再加埋黑老家嘅要害攻击，呢个 CT 率啦，再用大声咆哮，系啦。理论上你见到对面啲血咧，开三下咧都死晒嘅嗰两只，除非你打好高级嗰啲难度啦，否则嘅话都必死噶啦。咁另外你见到呢度有三字咧，你就可以开下呢一个嘅煤炭龟嘅技能啦，加自己特攻。咁其实呢个冇意思嘅。纯粹主要咧系俾黑老家去用大技进 mega 进化，再用我支波度去打呢只嘅蜥蜴王，系啦，基本上一下死嘅。呢个亦都系黑老家强劲嘅地方啦，都系头先都有讲啦。不过对于我嚟讲，其实都相对易打啦，因为你见到我都70力啦，已经系啦。呢只 game 咧最特别嘅地方就系佢唔需要体力啦，唔需要体力。系啦，你就可以不断系咁打，系咁打，系咁打，打咗两三个钟，我就有呢一个嘅进度啦，冇错。咁我哋翻翻大厅先，好，跟住揿下淘金啦。咁我哋揿一揿呢木手工先啦。咁呢一个日本嗰边嘅一个评价网咧，佢就话咧攻击力咧同埋特攻嘅能力值咧高啦，呢只木手工。有一招是可以加能力上升的技能，它好像有招是加攻加特攻的技能的。另外就是应该是弱点少咯，我估计。我估计应该是弱点少这个。因为它有些日文我未必懂晒啦。好。是啦，咁大概就是这样啦。你以为木手工呢好像很渣咁样低形态，但是之后有得进化的，之后有得进化的。咁呢度都另计啦。跟住到夜巨人啦，好夜巨人嘅话咧，咁大家都知道夜巨人系一隻防宠嚟啦，呢度都有讲嘅，耐力非常之强劲啦，并且可以增加攻击力同埋呢一个嘅气量啦，系咯，我唔知系咪好啦。咁最主要 SS 嘅手抽系呢三隻啦，咁我自己个人真系都比较推介黑老家，因为如果你同我都系玩黑老家咧，我可以话俾你听有啲关点过啊，真系都。即系唔可以话好容易过到一啲关卡，但系相对嚟讲，如果你有黑老家咧，就真系易好多嘅。譬如打素材唔使咁麻烦，你知唔知道之后啲打素材几辛苦？俾大家睇下，我哋睇下突破呢个界限啦。呢、這个我77升到最大啦，要450个银色嘅汽水，225个金色嘅汽水，再加5个呢啲嘅笔记簿，系啦。笔记簿我唔知点有啦，但系前面嗰两个咧。最少要打40几场，最少打40-50场呢一个嘅高级强化饮料，即系高 level 嘅关卡啦，系啦。咁啊，睇到呢度都知道，其实呢一 game 都非常之刷嘅，非常之干嘅一只 game 啦，系啦。不过暂时我谂应该唔使太关注嘅，因为佢而家冇咩特别难嘅关卡，暂时。但系听闻9月3日即系好似有活动嘅，有呢个小贸嘅活动，咁相信应该都有啲难度嘅，系有啲难度嘅。咁另外都讲下 S 级嘅评价啦。S 级嘅评价咧，有一只系狼人啦，系啦，狼人。有啲人话呢只咧系非常之劲嘅，系啦。咁我因为都冇抽到，我唔作唔到评论啦，系啦，都系斋睇日本嗰边嘅评价网啦。咁佢嗰个评价就系话咧，单体嘅火力非常之高啊，即系佢个单体输出好劲，并且咧自身嗰个爆击率可以上升啦。咁啊。可以发动到佢嗰个速度上升啦，同埋系啦，大概就系咁啦。呢一只依啲有一睇添 ，OK， 咁都 OK 啊。睇下先，被动技能击中要害时会提高自己速度，同埋啊系啦，同埋老实讲，我唔系好知道速度有咩用，有冇人可以话俾我听速度有咩用？力量强化，大幅提高自己力量啦，咁啊都系加两级嘅啫。我要内眼系咩啊？大幅提高自己命中，提高自己爆击嘅几率。大幅降低自己特防 ，OK， 好啦，咁啊三招都系单体技啦，冇咩特别嘅。
单体技其实有好有唔好啦，单体同全体，单体就可以集中打一只，全体就可以集中打到两只，即系打死嗰两只细怪，冇错。咁啊，我自己就比较中意黑老家嘅，系啊，好。咁今次呢个评价去呢度先啦，咁唔知大家有啲咩特别睇法，或者抽到啲咩狼人你觉得劲嘅都可以同我分享一下，或者你抽到呢一个木手工啊，或者夜巨人嘅话，不妨同我分享一下，因为我都想知道嗰个实力去到边啊。咁啊，我个 ID 喺呢度18309134073498540嘅，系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哋需要加朋友就加啦。OK， 咁啊呢啲加晒先啦。然之后咧，我其实唔知道啲朋友有咩用。我唔知啲朋友有咩用，咦又企我嘅点解？好啦 ，OK， 咁今次玩住咁多先啦，我哋下次有机会再睇下有啲咩可以拍俾大家睇，系，拜拜。